健康地球人。主持劉婉芬。好啦嘛，繼續有家庭醫學專科醫生黃國豪醫生喺度啦。咁頭先我覺得你有句說話咧，好啱聽，亦都好想做得到嘅，自己都係能夠就係年紀大機器不壞啊嘛。咁我諗冇一個人咧係唔想嘅，因為就係我哋覺得年紀大機器壞就好自然，原來其實可以唔使咁自然，呢個唔係一個自然嘅定律嚟嘅。有時我哋係過分咗相信年紀大機器壞嘅。絕對可以有好多嘢自己可以做得到啊！譬如頭先我哋提到啦，就話譬如話你日常嘅生活裏邊啦，或者飲食方面咧，即係有好多嘢。如果你可能你擺咗落口，或者係去做咗呢件事，其實係加速咗我哋個衰老。咁如果我早知嘅，我梗係唔會做啦，係咪？我梗係唔會食啦。咁點解唔去從呢方面去真係實質自己去做一啲嘢去防止咗或者舒緩咗我哋嘅老化嘅速度咧，係保住部機器咧。你可唔可以具體啲講啊？譬如話嗱，食物你上個禮拜都講啦，講咗少少啦。咁但係你話如果其他咧，即係有啲咩其實係我哋可能吸收咗，可能我哋生活做咗，所以令到我哋加速咗我嘅衰老嘅過程嘅。嗱，對於有幾方面嘅例子啦。譬如我知我哋香港嘅地方咧，我哋居住地方都比較細嘅。咁譬如你屋企有裝修會有啲天拿水啊，或者啲膠水味啊，或者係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就算買件新家私翻嚟咧，可能裏邊咧都落咗好多啲防潮啊，或者防發毛嘅化學嘅嘢喺度。油又係好多化學嘅嘢。咁其實呢種咁樣嘅裝修嘅味咧，當然有好多人聞咗，即時咧就會氣管敏感啦、鼻敏感啦，或者皮膚敏感啦。但係其實你吸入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化學嘅嘢咧，其實喺個身體裏邊咧，其實係一種毒素嚟嘅。咁而呢種毒素咧，如果你長期係咁樣不停咁樣吸入嘅話咧，對於嗰個解毒嘅器官咧，譬如個肝同埋個腎咧，係一個好重嘅負荷。咁當然就相對就加速咗呢啲器官老化嘅速度咯。明白，即係話如果你咁講，即係話其實呢啲本來我哋根本可以避嘅，咁我應該唔好入呢間屋住啦，或者甚至乎呢間咁個家私咧，佢翻到我屋企咁點啊？一樣方法咧，就係當然你要打開晒即係窗戶，等個空氣流通。因為呢個係唯一嘅方法咧，係將啲味散咗去嘅啫。咁你冇可能話我件家私都係古董家私，擺咗30年我先擺入去，咁唔會咁樣啦。咁呢個係一種嘅我哋比較容易接觸到毒素啦。咁另外一啲咧就牙醫有啲未必會同意啦，就以前我哋而家可能仲有嘅，就係用一啲含有啲嗰啲水銀嘅補牙嘅物質啦。咁呢個亦都有可能會導致到有一個長期個水銀嘅度數過高嘅問題。呢個我都聽過。咁我見到而家其實相對嚟講咧，牙醫用水銀呢個部分相對都係減低咗好多㗎。冇錯，比起我哋年輕嗰陣咧，係減低咗好多㗎啦。一見到有人咧笑嗰棚牙嘅時候，哇！成棚都係銀牙嚟嘅，呢個係都大有人在嘅。咁另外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話通常咧，其實我幾中意食魚嘅，食好多海鮮嘅，即係尤其魚我比較中意食。咁但係我從來都唔食大魚嘅。咩叫大魚啊？大魚咧嘅定義咧，通常就超過2斤。就叫大魚啊！咁最好就係食呢1斤斤靚嗰啲。點解會咁呢？因為喺海洋裏邊咧，係大魚食細魚。咁如果一條好大嘅魚咧，其實佢裏邊咧可能已經積聚咗好多毒素，因為個海洋污染嘅問題。而家如果去研究下全世界嘅海洋污染咧，我上次所聽到翻嚟咧，全世界只有一個海洋係比較上冇咁污染啫，其他全部嘅海洋都污染咗。咁變咗你喺裏邊嘅生活嘅海產類啊、魚類嗰啲咧，其實如果係越大咧，佢聚積嘅毒素係會越多。咁如果你講啲龍躉嗰啲咪好勁嘅，咩珊瑚魚咪好勁嘅。咁呢啲譬如話有時我見到佢可能會有啲咩雪卡毒嘅問題，但係你都唔係因為呢啲嘅影響話唔食佢。唔係雪卡毒嘅問題，而係佢本身身體裏邊其實係因為咁多年啊，佢好多嘅毒素咧係會由一個大魚食細魚嘅問題裏邊引發起出嚟。冇錯。OK，咦，你講呢個都有啲道理喎，我覺得。咁我都要考慮下呢一個，一定要去戒下先得。係啊，呢樣嘢係亦都係一啲，如果你唔知咁，你又會食咗㗎，諗住話山湯龍躉啊，呢今晚啊好辣好味啦。係啊，一魚幾吃㗎。咁我好想即係講啦，因為頭先即係你一路講嘅時候咧，我想問下，譬如因為我哋講嘅部分咧，唔係可以
好多好闊啦，係咪？嗯即係個時間好短啦。其實喺你本新書裏邊係咪都有講到㗎？有嘅，呢 OK 啲好多所謂點解本書名嘅青春法則咧，就係有好多嘅規條或者係你自己規則，你需要自己去依據嘅，係去只要照着呢啲好多嘅法則去做咧，就某程度上可以保障到自己，起碼受到影響加速衰老嘅因素咧減到最低。係，我上個禮拜咧就喺黃醫生嘅書櫃嗰度啦，攞咗10本落嚟啦嚇，咁我可以送俾啲聽眾。上個禮拜送咗5本，啲人就爆晒燈啦咁樣。今個禮拜仲有5本送埋出去，好嘛？咁但係我哋都係嗰句説話，我好希望咧考下啲聽眾，睇下啲聽眾咧有冇好留心聽我哋嘅節目裏邊講啲咩內容，因為其實我諗我哋講嘅內容都係希望提醒啲聽眾啊，其實生活有好多嘢都要注意。好，咁啊，黃醫生，既然係咁啦，都係嗰句説話啦，我哋都問條問題，而佢抽中又答得中嘅話咧，我哋就送呢本書叫《青春法則》俾佢啊嘛。你問啊，呢條問題係究竟我哋係唔應該食幾多斤以上嘅魚嘅咧？OK， 係咪好清楚㗎？頭先你講嘅時候係好清楚。冇話幾多至幾多㗎？冇嘅，係幾多斤。OK， 幾多斤以上嘅魚係唔應該食嘅？呢係黃醫生喺佢嘅生活習慣同埋佢俾一啲建議啲聽眾嘅。OK， 咁啊，如果你答中又抽中你嘅話咧，好就送呢本書俾你，又叫《青春法則》，係黃醫生咧啱啱新書喺個書櫃度都未落架，我就係自己攞咗10本落嚟啦。咁啊，如果大家即係想攞到呢本書嘅話咧，打我哋嘅熱線電話1834204就答呢條問題啦。咁啊，另一方面呢，其實頭先我哋喺啱啱節目開始嘅時候咪講開嘅，就有啲朋友咧，其實佢喺呢個聽日7月5號嗰日啦，即係如果佢攞咗飛，又即係又已經登記咗你入場嘅話咧，就一定要記住準時入場。但係黃醫生好想問下咧，因為好多聽眾都打嚟同我講啦，就係話，甚至乎喺我哋出邊登記嘅時候，啲聽眾都話佢根本就冇辦法打到入嚟，同埋係登記唔到，攞唔到飛啊。會唔會有個可能喺我哋即係7月中嘅時候，你會有多一場嘅講座咧？應該我哋係而家係會安排多一場嘅講座嘅。係都係咪講嗰個題目就係叫如何能夠年輕及健康多10年啊？冇錯。